今集我想同大家分享咧，即係阿伯樂最新呢篇文章咧，我睇佢嘅 Patreon 嘅時間咧，我就覺得好有趣。呢篇文章咧就分4個部分嘅，文章嘅標題咧叫做 What Happens When AI Run Your Community Unchecked，即係佢話咧其實有一個咁樣嘅公司啊，叫 Emergence AI 啦，咁咧就做咗一個好似我哋以前玩 SimCity 啦咁樣嘅實驗啊，佢就係揾一啲 AI 咧去管理一個城市，我諗佢入邊設計咗某啲嘅參數啦，咁我唔識啦啲 program 嘅嘢，但係總之將呢個城市、將一個國家如果交俾 AI 打理咧，會發生咩事咁樣？咁咧嗰個實驗係好有趣，所以佢用咗4篇文章去講。我想請伯樂咧，即係簡單介紹下呢個實驗係做啲乜嘢？咁就係非常之有趣嘅，咁係我一路做，我其實每一個禮拜咧都會係花啲時間係比較唔同類型嘅大數據語言模型啦，例如係即係我哋日常見到我哋嘅 DeepSeek 啦，ChatGPT Anthropic 嘅 Claude Grok Gemini 依家賣得好行啦 Gemini，咁同埋係依家冒起得好快嘅，譬如 Moonshot 嗰邊嘅 Kimi 同埋係 Minimax 咁樣樣啦，咁呢一類型嘅咧，咁其實一路都係大家係即係叮當碼頭嘅，每一個禮拜都唔同。咁咧就特別係翻頭先 Laurie 你講嗰個研究咧，就係 focus 咗喺4個唔同嘅大數據語言模型嗰度嘅。咁就係有Anthropic 嘅 Claude 啦，有X 即係 AI SpaceX 嘅 Grok 啦，咁就 Gemini 啦，Google 嘅 Gemini 啦，同埋 OpenAI 嘅 ChatGPT。咁就呢4個咧，佢哋就好似頭先 Laurie 你講啦，就係話咧，佢哋每一個